知啦，打糖果咯。熱焗俾 friend 嘅咩？係啊。喂，你今晚幾個點啊？哇，可以打波啊！打波，乜水嚟啊？我歡迎。有冇咩熟悉㗎？我識咗啲都係咁。因為新大島我哋有3個，新大都冇人嘅而家。佢哋新大島。有做咩啊？有7日台。有幾時啊？你12月先開始啊！哦，新嚟都打唔佢要扮下嘢幾個鐘先之後先入去。上網買 copy 啊！有陣時去淘寶買 copy 啊。阿爸會借啲 copy 俾你，一咗啲阿爸要。我你。你中意邊個啊？你阿爸似 Jordan 多啲啊！你識得射中投攻，太攰啦。沙條圍有落唔該。哎呀，做完啦！你唔得，你有咩獎勵㗎你？體育啊？哦，勁唔勁啊啲人？我哋呢年就啊？係得我哋一組，就得你一組，有你直接攞咗個。但我哋嗰個咁你自己一組俾乜撚嘢啊？咁你怕唔怕你啊？我哋都係嗰個第一，係咁。太高興啦！